一台運動會。繼續翻嚟一台運動會直播室咧，今日真係好多謝李浩翔喺一個咁嘅天氣情況之下咧，都提早半個鐘上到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啊！就頭先講噶啦，康樂棋咁啊，首先你講下啦，康樂棋咧我都打過，阿 Jackie 有冇打過？都打過，但係細個以為係象棋嚟㗎嘛。哦，係咁啊！我細個成日學校旅行去啲社區中心啊，都有玩過。係咁啊！如果一啲係叫做去到40-50歲嘅聽眾們咧，佢哋會親身打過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講下啦，康樂棋點玩？阿浩翔，你講講先啦。其實康樂棋咧有少少似呢個桌球咁樣嘅，咁你當佢好似中式桌球咁啦，有個棋盤，咁亦都有 Q 啊，咁啊有啲棋子，咁啊最快用射棋入晒對方嘅棋子咧，咁你就勝出㗎啦。係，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就去到一啲叫做會所，或者係一啲叫做工會啊，尤其海員工會喺佐敦道，咁上邊有3張呢啲康樂棋。我哋細個冇錢噶嘛，就係上去跟隊打康樂棋。係咁啊！呢個康樂棋嘅打法咧就好簡單嘅，好似浩翔講，有16隻棋子，有紅色、藍色，譬如我紅色嘅，有14隻就擺喺個底度，2隻擺喺個角嗰度，一隻白色嘅棋咧就係進攻棋，嗰個叫咩棋話？射子。射子就用射子將對方嗰啲棋打落嗰個對方嗰兩個窿度。係，我自己有2個，佢有2個，都可以嘅，4個都可以計分嘅。喂，啪啪聲喎，打到都其實有啲嘈嘅。對於即係當時嘅我嚟講啦，咁啊純粹覺得咧，因為嗰陣未接觸到即係任何嘅 snooker 嘅英式啊、美式嘅桌球嗰啲就未接觸到啦，因為年紀真係比較細啦。哇，其實係一個好新鮮嘅感覺嚟嘅，咁就係攞住一支嘅棍，然後去玩一款望落去好似我認識嘅象棋，但係完全個玩法又唔同嘅嘢嚟嘅。咁對於當時即係我自己好多年前嘅體驗啦，其實係對於小朋友嚟講呢，係一個好特別嘅滿足感嚟嘅。咁望住啲棋噗一聲跌落去呢，係零舍開心嘅。我自己第一次玩呢，其實係好得意嘅故仔嚟嘅。咁呢，我原本係冇乜興趣嘅。咁啊，嗰陣時呢就喺一啲類似託管嘅地方。咁有個朋友打緊託管，即係話擺你嗰度先，細路仔擺嗰度。係啦。咁啊，嗰個朋友就我去一去洗手間啊，你幫我頂一頂啦咁樣。咁我第一次打，哇！一打就入喎。入咗自己嘅射棋喎，跟住就俾人罰啦。即係打死啦，係啦，你打死佢企喺度啦。跟住咧，我朋友翻嚟，咦？我叫你打啫，啲棋冇咗一半嘅咁樣，俾人食兩挑啊嘛。跟住總之俾人就入晒好多噶啦。跟住去最尾咧，我仲犯咗個錯誤，就係咧就過咗界，就俾人罰36 Q。跟住我朋友翻嚟就哇冇啦，唔使打噶啦，我哋走啦。36 Q 咧即係完噶啦咁樣。你過界嘅意思就係嗱，我意會咧就係我哋喺自己嘅台底打啦，嗰啲 Q 咧就喺2個圓圈嗰度打出去啦，就唔可以過去嘅邊嗰度噶嘛。冇錯，係咪嗰個過界？就係嗰個過界。哇，罰36 Q 啊！而家以前細個嗰陣，以前太多啦，係嘛？咁而家現行嘅規則係點咧？如果出現呢個犯規，其實最多而家咧，只係會罰2 Q 嘅啫。罰2 Q 你啲係浩翔，今日喺直播室咧都見到你帶咗啲康樂棋上嚟啦。咁我見到有唔同顏色、唔同種類，亦都有唔同大細。咁其實係有啲咩分別嘅咧？台面上咧有啲係橙色、綠色嘅膠棋，咁啊。係一啲我以前細個玩嘅康樂棋嚟嘅，咁有啲咧就係例如你會見到啦，佢好似一啲象棋咁嘅質地，有啲碎啊、卒啊嘅文字，咁有啲就係而家新款啲啦，咁啊佢就係冇一啲嘅中文嘅圖案，淨係一個棋子咁樣咯。係佢哋用嘅木料會有啲唔同，以前係用膠啦，而家可能會用一啲木，甚至乎而家咧會用啲靚少少嘅木材去做嗰啲射棋咁樣咯。就如果啲聽眾朋友回憶起咧，嗰個康樂棋咧，其實就係一啲紅色、藍色2種色嘅啫，就係一啲係圓柱體好薄嘅圓柱體，一個餅咁嘅嚇。咁啊頭先啊浩翔講咧，好似有啲車馬炮啊碎嗰啲咧，點解咧？係因為以前啲人咧窮啊。咁佢哋又攞嗰啲象棋啊，捉嗰啲象棋咧就當係康樂棋排喺度。咁就嗱呢隻碎咧，好似木好大個噶嘛。喂，冇康樂棋啊，攞住嗰隻象棋過嚟頂住先啦。同埋以前咧，我哋細個打個棋盤都係有個好似象棋嘅棋盤喺中間。係啊。咁我哋就可以一物兩用咯，就唔係淨係當康樂棋玩，你可以照捉棋咁樣用都可以。都係喎，咁同埋都算係即係嗰個年代嘅一個二次創作或者一個創新嚟嘅，即係用一啲原有嘅材料啊，同埋我哋經常會容易好似阿嘉樂話齋啦，可能即係大家生活條件未必咁優秀嘅時候咧，用呢個棋，然後我哋喺張台度又畫下啲窿咧，就係一個新嘅遊戲啦。你講得啱
啱啊！其實70年代嗰陣時係好窮嘅，好似係4日供水4小時啦，大家未試過啦。4日供水4小時，哇！即係點沖涼啦，係咪？但係嗰個生活咧係過得好開心嘅，因為冇咩憂慮啊。嗱，咁啊，浩翔，點解你會係發展康樂棋咧？係咪有啲公司贊助各方面，令到你開始呢個咁嘅行動咧？其實最開始咧，我係參加咗一個國貨公司搞嘅比賽先嘅。咁我覺得，咦，呢樣嘢原來咁耐冇接觸，仲有比賽嘅喎，咁所以就去參加啦。咁去到後期啦，因為我自己即係。聽眾可能之前都聽過我把聲，之前我嚟做劍球嘅訪問啊嘛。花式劍球。咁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接觸比較多學校啊，一啲小朋友做推廣啦。咁我覺得康樂棋呢樣嘢好正，好正。咁但係而家有好少人玩喎，咁啊不如試下將佢帶入一啲學校啊，甚至乎一啲社區中心去推廣翻呢個運動咁樣咯。係呢個我都覺得好事，因為康樂棋咧嗰張台好細啊，咁變咗譬如學校裏邊佢自己選購2張都仲喺擺度，財政唔係負擔咁重啊。係咁，其實你入到去學校去推廣嘅時候啦，普遍一邊學生嘅反應係點啊？因為其實佢哋而家新世代嘅學生啦，有好多娛樂嘅，咁啊玩手機啦、電子遊戲啦、踢波、籃球乜都有。其實佢哋點樣可以吸引到佢哋玩康樂棋呢？因為其實康樂棋對佢哋嚟講咧係一樣好新嘅運動嚟嘅，佢完全未見過嘅。佢以為係一啲好新興嘅運動啦。咁我哋就講翻俾佢聽，嗱，其實呢樣嘢咧係你以前爸爸媽媽阿 Sir 以前細個玩嘅一樣嘢嚟嘅。咁而家就俾大家去重新去接觸翻。咁其實咧，我一開始都以為啲小朋友咧佢學都會好難，因為佢真係未玩過嘛。但係其實又唔係喎，佢哋咧即係一啲簡單基礎嘅可能直線嘅射棋啊。少少普通嘅入棋嘅動作咧，佢哋都學就入得好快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哋會因應佢哋嘅一啲程度啦，我哋會設計一啲特別嘅玩法。即係除咗就咁射棋入之外咧，我哋好得意，我哋開咗一個叫做跳台王，係乜嘢咧？咁啊，將個康樂棋可以飛高，然之後再入翻落個窿度咁樣。咁所以啲小朋友覺得咦？好得意喎！即係就算我未必話玩得好叻，但係我靠呢樣嘢咧，我都可以做到喎。咁樣係。同埋就而家我哋所謂嘅新興活動咧，即係盡量令到不同嘅學生去發揮佢嘅興趣。即係有時我哋話咧桌球好好玩喎，有啲覺得唔好玩嘅咁。終於揾一樣咧，佢係啱玩，就唔使成日睇個手機。咁啊可以咧有啲活動就最好啦。嗱咁康樂棋咧就頭先你講嗰個打法好簡單嘅，就係用我嘅射棋，即係隻白紙。將對方當係你係藍子啊，你有16隻藍子，我將佢全部打晒落嗰兩個窿度，咁啊我快過你就贏啦。你就要將我嗰啲紅子16隻打實落個窿嗰度，係咪咁啊？冇錯啦。咁啊呢個康樂棋咧就有啲規則嘅，點樣去打嗰個角嗰兩隻咧？嗱，有14隻擺喺中間啦，就通常係開 pad 啦，炸開佢啦，係嘛？咁但係角嗰兩隻點打咧？你係教練啦，你講嚟聽下啦。通常咧喺個窿前邊嘅喎，我唔會咁快打佢住嘅。我啱啱好似嘉樂咁講啦，咁啊會一嚟咧就炸散佢先，係啦，我哋就叫爆棋。我都係咁樣，我會爆起爆晒佢散晒啦。我都係咁。咁我就逐粒搣啦，之後就可以。咁通常喺我哋爆完棋嘅時候咧，我哋有陣時咧可能射一啲棋咧，佢會唔小心揩到個角落嘅炮台，係啦，即係角落兩個叫炮台，咁佢會揩到入埋，咁你就唔使打啦。冇錯。咁另外有啲方法咧打咧就係而家有啲朋友仔啦，佢會用呢個擦邊嘅方法，即係輕輕掂到隻棋，令到隻棋旋轉，就旋咗落個窿度噶啦。啱，係啦。咁其實有好多嘅解法，甚至乎咧我哋有啲朋友仔就佢唔爆棋噶啦，佢真係好準嘅，一粒一粒。逐隻搣都有，係啦。頭先你講嘅爆棋咧，我一細個嘅時候咧，通常我打右手就右邊發炮台啦，就打向對方咧左邊嘅第6隻，咁嗰度就最好爆噶啦。咁另外打嗰啲角棋咧點咧，就唔係直打喎，直打自殺嘅喎，直打角棋一齊入嘅喎。咁但係我會打喺邊少少，攞邊拆佢撞嗰邊翻出嚟，就自己隻棋唔會死，嗰隻棋可能會孭出嚟嘅，好過癮㗎好多嘢。係啊，同埋有陣時咧隻棋會因為做呢樣嘢會飛咗出嚟嘅，咁我哋咧就中間嗰個叫做小回圈，咁咧你唔可以直接射嘅，你要靠反彈，咁就要計一啲角度啦，好似打桌球咁樣啦，要就你唔可以直射啊，要反彈啊咁樣咯。你知唔知小回係點啊？我真係冇呢一個概念啊！小回係咩意思啊？佢真係咁嘅，嗰隻棋咧，譬如你將佢打咗出去個盤外邊咧為例啦，咁
咁嗰隻棋攞翻上嚟，即係而家我打後場就要擺個棋盤中間啦。中間平時我哋就一排咁樣，有個圈喺度嘅。咁呢個棋喺個圈裏邊咧，就你唔能夠直打佢嘅，即係平時你唔可以直打佢噶嘛。我打後場啲棋啊唔得嘅，係要利用反射角度，係咪旁邊都得㗎？插旁邊，只要係反彈就可以啦。即係對面個底反彈。係啦，冇錯。又或者係邊得唔得㗎？都可以撞一撞到埲牆就可以㗎啦。撞埲牆就得㗎啦，有3埲牆，左右兩邊同埋你嗰埲。係啊，自己嗰埲唔得㗎喎，因為出界。冇錯，係。咁你將嗰個棋咧，撞埲牆小回之後，佢離開咗個圈咧，就係自由棋啦，就可以殺佢啦。哦，咁都係喺嗰個即係規則上邊，即係令到嗰個比賽嘅局勢會一度 keep 住有啲唔同嘅變化啦。以前不過而家佢又多個圈都好清楚。同埋有一個咧就叫大回，咁因為小回其實咧對一啲初學嚟講，佢已經好困難㗎啦。係大回就仲難，因為咧你唔係就咁喺個圈度啦，喺你自己度，你一定要反彈喺差唔多越過晒成副棋盤，你先至可以彈翻佢出嚟。哦，咁呢度有個問題啦。既然佢即係分別叫小回同大回啊，咁但係我只需要係第一下，我係靠撞埲牆先勾到佢出嚟就 OK，然後當佢係普通棋咁打，還是係我 keep 住嘅，即係佢嗰個屬性呢已經作咗個名，佢就叫做大回噶啦。我每一次都必須要先撞牆去再困佢呢。嗱，例如嗰個大回啦，佢呢喺我哋棋盤度有條間嘅。係，如果佢一入咗落條間嘅範圍呢，咁你就要當佢大回咁打咯。咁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而家會就係做人大回。係啊，做人大回啦。即係我可能你入得好勁，但係我唔夠你勁。你知我最叻。係啦，我就係唔夠你打啊嘛，我就防守，我係咁做你大回，因為揼波鐘，揼到咧大家數棋咧，我多棋過你，咁我贏啦。係啦，佢而家講個大回，可能你未明啊。嗱，譬如我要打後場，我要係射佢個你係藍色、紅色係。當佢隻紅色棋咧，佢嗰邊咧，我咪可以打佢咯。第一，佢隻紅色棋嚟咗我嗰邊咧，喺我條線入邊咧，我唔可以調轉打噶嘛。係，咁我撞唔到佢喎，呢個大回。咁我要靠咩？就打去做場嗰個觸牆度，撞翻嚟我個底線，將嗰個棋咧勾出嚟，入窿都得。你勾呢個出嚟之後，仲有個角度打到佢先得，咁啊得。所以呢個叫大回。所以而家有好多高手就係佢計晒角度噶啦，就係一反彈可以入埋。係啊，係啦，唔止出嚟，仲入埋咁樣咯。因為我哋咧最近其實除咗我哋自己去參加比賽啦，我哋都有去舉辦一啲比賽。係曾經我哋一次搞嘅比賽係我哋搞一個雙人賽，父子參加。佢喺決勝局最尾爭冠軍，一 Q 清咗對方袋。哇，咁犀利！好犀利，全場嗌到癲咗，就係一 Q 就完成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嗰度一 Q 係即係自己開波之後，對方就完全冇機會打嗰個一 Q 啊！完全冇，係啦。呢個好難，呢個好難。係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就陸陸續續會去唔同嘅地方啦。我哋希望咧，就全港每一個地方咧搞一次比賽。嗱，我哋去過馬灣，去過荃灣，去過大美督。咁啊，嚟緊咧，我哋就會去觀塘。咁啊，希望咧每一區咧都揾一個冠軍。年尾嘅時候咧，就搞一個全港嘅康樂棋大賽。喂，甚至可以搞多啲花式喎，好似。可以除咗又係冠軍之外咧，咩最佳射手獎啊，最佳大回獎啊。係啊，我哋曾經就有搞過呢個小回王大賽，淨係鬥小回嘅啫，1分鐘鬥多下咁樣。係冇錯，或者炮台王咁樣係。係浩翔，咁其實都想知咧，其實你當初啦，由你接觸到康樂棋之後啦，究竟係當中有啲咩吸引你去到而家今時今日成為咗協會嘅會長，去推廣呢種運動咧？首先我覺得康樂棋玩康樂棋咧，最緊要就係康樂。即係由以前細個到而家都係噶啦，就係人與人之間面對面嘅感覺，即係可能你贏咗我，你又夾下我，咁我又贏得翻你喎，咁其實係好開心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想將呢樣嘢散播開去，就算係小朋友或者老友記都好，佢哋都可以因為康樂棋而一齊有嗰種共同話題，即係一齊去玩咁樣。特別而家即係我哋譬如去食飯啦，12個人食飯咧，大家落去就係攞個手機出嚟喺度篤機嘅啫，唔會傾偈嘅。咁但係康樂棋咧，細張台啊，你望到佢噶嘛？你望住佢，佢又望住你，但係唔會攞個手機出嚟打嘅。咁同埋佢簡單，真係好簡單嘅，即係攞個白棋射對方啲棋啫嘛。但係有少少奇謀已出嘅。係啊，其實就可以講以學難精咯。即係你初學去學好簡單，但係你去到後期，例如點樣去追求一 Q 清到人台咧，甚至乎我就係研究點樣做人大回啊，咁樣解人小回啊，咁呢啲其實有好多研究嘅嘢喺入邊咯。係，同埋佢個局數好快啊。咁變咗咧，你一局唔得，下一局又嚟過啦。可能1個鐘頭打10局嘅，咁啊大家咪玩得好開心咯。
即係我諗喺嗰個戰術上邊啦，可能聽落都係同即係桌球啊呢啲係有啲類似嘅，不過可能嗰個技術上邊可能好似阿浩翔所講啦，其實大家都比較容易會入到手啊，就唔需要話學咁多嘅 Q 法啦，或者嗰個規則都相對係容易理解啲啦，所以浩翔講得啱啦，即係再細嘅小朋友同埋老友記們咧都好容易就OK 呢樣嘢望落我就識玩啦，大概知點玩啦，好容易啫嘛，嗱，譬如打死。我隻射棋落咗個窿，你咪打多 Q 啦，係咪？係啦，mark Q 啦，咁就可以。又或者我將你嗰啲棋打出外邊，咪要少回咯。係啦。或者我打開自己啲棋落咗去，咪廢紙咯。或者打出界我嘅棋啊，咪對方唔使打咯，好簡單嘅啫。係啊，所以都係一個好輕鬆嘅一個運動，俾大家容易啲去接觸。我開心啊！特別今日你見我都好興奮，因為勾起我童年嘅回憶。打康樂棋嘅時候咧。真係個袋1毫子都冇嘅，但係上去公會嗰度可以打幾個鐘頭，大家排隊喺度打，咁啊燒咗一個叫做好開心嘅下晝啊！好啦，咁啊嚟緊呢就呢個康樂棋啦嚇，咁裏邊呢，就你覺得對於我哋年青人打完之後有啲咩嘅金句佢係得到㗎嚇？我覺得小朋友啊，佢哋去學呢個康樂棋呢，最緊要係學識唔好放棄，唔好放棄係啦，因為呢。就算你呢鋪輸咗，下鋪咪再嚟過咯。冇錯啦，係啊。我諗頭先阿嘉樂講到啦，可能當時就即係冇錢，但係玩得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咁但係作為推廣一個運動咧，我都即係比較市儈一啲啦。咁都即係想問下，其實若果即係一個協會，佢希望即係添置一個即係正式合規格嘅一組康樂棋，擺喺佢哋嗰度，大概嗰個使費會係點咧？需要幾大嘅空間先至叫適合咧？即係一副康樂棋。其實康樂棋咧有啲似麻雀台咁嘅大細嘅啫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大家要喺周圍度行嚟行去啊，又要篤又要拉桿咁樣噶嘛，所以大概係要幾多尺乘幾多尺先至叫一個合適嘅範圍咧？如果其實雙打咧，真係好似平時開台麻雀台大約嘅大細就 OK。我諗4米都差唔多。咁啊封劍遊人啦，有啲你平啲嘅就千零蚊，但係你要去啲專業級嘅級數就2000零蚊一副咯，可以打好耐噶啦。唔使專業㗎，即係佢而家要推廣啦，買副千零蚊咧，啲學生係有排玩㗎喺度。即係擺喺學校度都唔錯啊，起碼係浩翔啊！咁而家嚟緊協會未來佢有啲咩動向啊？除咗去唔同學校推廣之外，會唔會都落到去社區？好似你頭先咁樣，每個區揾個冠軍出嚟，跟住合辦嗰個全港賽，又係點嘅咧？係啦，其實而家我哋就已經進行當中啦。咁我哋今個月嘅27號咧，我哋就去嚟觀塘嘅賽事啦。咁啊年尾咧就會有呢個全港賽，到時邀請埋你哋一齊嚟參加。如果我得，我一定嚟，即係有翻童年嘅回憶啊！咁我哋唯有派阿嘉樂你出場啦，因為我對自己冇乜信心。呢個得，我雖然捉攞係咬傷咗，咁但係打康樂棋冇問題啊！咁啊今日咁嘅天氣情況之下咧，都好多謝就我哋嘅嘉賓啦，就李浩翔啊，香港康樂棋協會嘅會長、聯合創辦人，咁亦都係咧。中國香港就花式呢個叫做劍球嘅會長嚟嘅，咁啊當然仲有直播室啦，兩位好拍檔啦，阿 Jackie 啦，阿黃超雄啦，咁仲有黃開燕啦、Jason 啦，講咗好多嘅資料，多謝收聽，拜拜。